雖然咧，依家呢個社會對於婚前性行為嘅接受程度幾高啦，因為大家喺埋一齊都未必會行到結婚生仔簽字嗰一步啦。咁但係男人世界咧，女人拍過幾次拖同埋有接受包養咧或者接客咧，其實係有本質上嘅分別咯。咁喺拍拖嘅世界咧，咁男士係要尊重女士嘅感受啦。咁如果女方唔想咧，男士都唔可以強迫佢發生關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喺包養或者接客嘅世界咧，如果男士俾咗錢咧，女方收咗，咁 suppose 咧女士就要完全配合啦，甚至 agree or disagree 啦。咁喺有錢人或者筍盤嘅世界咧，佢哋揾另一半或者終身伴侶咧，係好 care 個女仔係咪潔身自愛嘅，即係唔要求你係處女，但 at least 唔好胡亂同人發生關係先咯。咁如果係短期關係就冇所謂啦，反正都係玩玩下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各位靚女，如果你哋想揾個筍盤咧，記得要潔身自愛，唔好胡亂識人，胡亂同人發生關係啦。拜拜。